我哋今日唔係嚟拜山，我哋係嚟睇貓貓。哎呀！哇，好！佢認得你把聲啊！過嚟啊，過嚟啊！哇，咁多嘢食啊！阿心心咧就喺呢度幫佢哋做絕育啊，同埋餵佢哋啊，咁啊好開心啊！阿王子咁識嘆嘅，呢個公主啊，呢隻好似我屋企嗰隻喎。係啊！你話好得意嗰隻啦。喂，你俾唔俾我摸摸啊？叻啦，唔好俾啲陌生人摸啊，咪拐帶你啊嚇！大把你影啊！哎呀，叻，好靚喎！呢個叫咩啊？叫靚女。王子，喂，呢隻好似我嗰隻南瓜仔喎。係啊，個樣巴支閉咁喎，嗬。懶悠閒咁喎。佢連你都唔俾面喎，唔落嚟喎。公主啊，好靚女啊！仲要擺 pose 俾人影相喎，咁鬼過癮。好，幫你影封沙龍先。